三鮮餡嘅餃子咧就好多人都中意食啦，但係點解自己整出嚟唔係乾乾柴柴就係唔夠入味呢？甚至咧仲會好容易出水。其實咧大家第一步咧就整錯咗啦。今日咧我係將餃子鋪嘅方法咧全部分享俾大家，我相信咧你哋睇完呢個視頻咧一定學得識嘅。韭菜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要幫佢控乾表面嗰啲水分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啲餃子餡冇咁容易出水嘅第一個關鍵啦。然後將佢切碎擺入碗入邊。好多人整呢個韭菜餃子餡嘅時候咧，都習慣喺呢個韭菜入邊加鹽，想將啲水分殺出嚟。咁其實呢個做法咧係唔啱嘅，因為一加鹽咧，啲韭菜入邊嘅水分咧就會流失咗，啲營養同埋香味咧就冇晒啦。跟住再加翻啲黑木耳碎同埋紅蘿蔔丁，咁樣寫起身咧口感好啲，營養咧都豐富啲嘅。然後喺碗入邊打翻3隻雞蛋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1斤韭菜我哋加3隻雞蛋咧就夠啦。再加翻少少生粉水同埋少少鹽，用筷子將佢打勻，咁樣炒出嚟嘅雞蛋咧會嫩滑好多嘅。睇到呢度記唔住嘅話咧，可以點個小紅心，關注收藏起身，下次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下邊咧我嚟教大家整呢個蔥油，鍋入邊倒多少少油，放幾粒花椒入去，開最細火，慢慢咁將花椒啲香味炸出嚟。炸好之後，將啲花椒撈翻出嚟，再將呢個熱油咧淋喺啲蔥花上邊。啲蔥花爆完熱油之後咧，記得放埋一邊放凍啦，唔好即刻就將佢倒晒落去。如果唔係溫度太高咧，好容易將啲韭菜落到熟晒嘅。然後我哋另外起一隻鑊，將啲雞蛋咧落鑊炒一炒佢。炒好之後咧，同樣放凍咗之後，再擺入呢個韭菜入邊。最後再將放凍咗嘅蔥油咧倒埋入呢個韭菜餡入邊，全部將佢攪勻。蔥油咧可以喺韭菜表面形成一層保護膜，鎖住韭菜啲水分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啲韭菜餡唔出汁，而且咧仲特別鮮香嘅關鍵啦。等呢個韭菜餡入邊嘅雞蛋同埋蔥油攪勻之後咧，再喺上邊加翻2殼呢個生晒嘅手工蝦皮。我今日用嘅呢個咧係生晒嘅手工蝦皮，佢全部咧都係碼頭原產地新鮮直供嘅，佢嘅含鈣量咧比牛奶同埋雞蛋咧仲要高好多。而且佢嘅配料表咧非常乾淨，特別適合老人家同埋細路仔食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調味咧就加翻殼松茸先，再整翻少少生抽提鮮味。呢度仲有個小技巧啦，就係我哋調呢個餃子餡嘅時候咧，麻油一定係最後先放嘅。前面放個蔥油咧已經可以鎖住韭菜嘅鮮味啦，最後放呢個麻油咧先可以等呢個餡又鮮又香嘅。再用筷子將佢哋全部攪勻，咁樣咧我哋個三鮮餡就算大功告成啦。口感鮮香，蔥香味非常之濃郁，用嚟包包啊或者包餃子咧都係特別好食嘅。大家按照我呢個方法嚟整咧，大人細路都爭住食。學識嘅朋友咧記得收藏起身試一試啦。最後咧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喎。